咁咧，我因為其實我第一份工已經係做 service learning 啦，咁所以咧我對呢一樣嘢較早認識啦，咁所以就覺得喺service learning 嗰個好處絕對係對同學係非常之多嘅。咁嗰陣時我嘅角色咧就係協助其他老師做 service learning，即係好似你而家呢個角色咁。咁但係而家咧入咗嚟教之後就發覺，咦原來呢度都有嘅喎，咁就真係即刻認識咗 Victor 之後就即刻強力參與。我有3科啦，今次咁所以咧即係2個學期3科啦，咁所以就希望將呢樣嘢帶俾同學同埋其他同事咯，係啦，所以又好有興趣去繼續做呢件事。我咧都係第一方面都係同service 嘅對象同埋嗰個機構嗰個聯絡啦。咁即係我唔係話做呢個一定係要聯絡好多次嘅，但我自己起碼見對方3次先，因為我會覺得咧我要了解清楚佢係咪真係嗰個 purpose 係想學生係學到啲乜嘢。學習嘅過程係點，同埋 manage 佢嗰個即係 expectation 先嘅。咁真係傾好咗啦。咁暑假呢段時間就會好啲啦，可以花多啲時間。咁咧就真係去花好多時間去同嗰個對象嘅機構去聯絡啦。咁呢個係我諗老師會覺得較為辛苦嗰一部分嚟嘅，因為咧通常我哋要自己主動去揾嘅時候，你由 approach 去到真係大家落實嘅時候，其實個過程都有啲長。咁當然你哋個 centre 都好好啦，有啲即係可以 provide 俾我哋老師嘅一啲機構，咁我都有試過同 Y 兒傾咧，都有呢一樣嘅合作嘅。咁呢個係其一，我哋要注意啦。第二咧就係同學啦，即係 manage 同學嗰個expectation， 究竟佢哋做緊啲乜嘢啦，同埋好似芬 Sir 咁講啦，我唔係去做一個義工或者我去做 free labour 嘅，我係真係希望佢哋將課堂裡面，我要佢哋答翻我課堂裡面其實邊一部分同你而家個 project 係有關係，即係我有堂上有討論嘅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同學就會覺得，咦你派咗我出去，咁咪又係做嗰啲嘢咁樣，咁你都要將你學習到嘅一啲理論啦，要實踐翻，因為我哋係讀 communication 嘅嘢，咁我譬如 health communication 咁，你點樣將 health 嘅嘢真係用翻喺一個 elderly centre 嗰度？咁呢一樣嘢咧就要中間嘅過程同同學好多溝通。係啦，同埋喺我哋寫功課 assignment guideline 嗰陣時都要好小心，要寫清楚佢哋每一個 step 要做啲乜嘢。咁另一方面就係芬 Sir 亦都講咗啦，就係同學嗰個出席啦。出席嗰方面咧我係好嚴格嘅，因為咧我平時咧同學認識我嘅都知我係可以好朋友咁樣，好 friend 咁，你搭我膊頭叫我喂都得嘅。但係一去到見機構嘅時候，我突然間好嚴肅嘅，即係如果你遲到，我係會鬧同埋會話嘅。即係我係從來唔鬧人，除咗嗰個位。咁所以咧，佢哋知道好清楚我啲底線嗰啲學生，咁佢哋就會好乖，自己仲早過我度。咁所以咧呢個嘅 management，我覺得係好有效率嘅。其實係我哋啲同學可以做得好好嘅。我咧就好記得 Elderly Centre 咧嘅服務嘅同學咧就非常之開心嘅，因為佢哋見到老人家咧其實佢哋自己都有開心滿足嘅部分，因為咧以前咧我會覺得，咦我做 Elderly Centre 同學仔而家嘅同學啦，我唔知會唔會覺得同老人家同年長嘅人會有代溝咧？咁佢哋會唔會覺得好悶啊？唔知做乜啊？或者唔係好願意去 Elderly Centre 咧？咁我就發現佢哋其實去到嘅時候咧，佢哋係好樂意同長輩溝通嘅，咁所以呢個係我